澳遊波士你都延續咗澳遊系嘅優良傳統，好多馬都係一初出都有三甲，呢隻都唔係。可能佢個團體旺啊，係啦，咁即係有陣時其實佢使用5個集佢都係未係最好嘅時間，不過有陣時我哋啲初出馬冇耐推到佢最合法去跑，咁佢叫做一檔啦，幫到佢啦，係啦。呢個一檔其實都似乎對佢嚟講有啲好大幫助嘅，尤其是你隻馬自己冚咗埋嚟，令到有高得波士。係啊，我諗你好多初出嘅新馬，如果你可以攞到個靚檔咧，佢對你嚟講會容易跑啲啦，慳好多位啦。咁佢就係其中一隻啦，係啦。呢個馬之前喺賽前試完幾集咧，曾經一度諗過係即係咩喺谷草頭先咧？都唔係，我都係諗住喺沙田跑，因為沙田就冇草地試乜滯噶嘛，係啦，喺從化就有，咁變咗你沙田冇咁啊過去跑埋啲試嗰個草地集咯，咁啊試佢都試得唔錯啊，咁啊基本上決定係跑沙田，基本上係啦。佢就出自打色斑馬之父嘅，佢都係一隻好典型嘅。佢唔係啊，佢其實應該可以跑長少少嘅遲啲，咁佢仲係好生嘅，因為騎師翻嚟佢會本都係話，佢就算係喺鐵邊度欄，佢過馬嗰陣時，佢都周圍望咁就仍然係學嘢當中係。再一次恭喜晒，Thank you，唔該晒。